我哋嚟睇魚龍山金色果嶺呢個全新嘅一個4房單位啦，面積係132方嘅。咁依家咧就係喺佢呢個客廳嘅位置。咁呢邊呢個業主啦，同樣咧佢係整咗一個封窗嘅設計嘅。呢間屋就唔係好高哦，電梯4樓，哇！但係望出去咧就係園林一個景觀哦。金色果嶺呢個園林嘅景觀咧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可以見到我哋餐客廳嘅開間咧都係接近3.8米嘅一個開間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，佢係有張6人位嘅餐台喺度，而且呢邊咧仲整咗一排嘅一個櫃俾你使用嘅。咁呢個日湖花園後期咧可以加翻一個島台喺呢度都冇問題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入戶門個位置啦，佢係2梯4戶嘅哦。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廚房，咁係兩邊嘅一個廚房。出邊有個生活陽台嘅，後期晾曬咧就可以喺生活陽台嗰邊啦。咁呢間屋佢有咩特點呢？佢咧就係比較少放嘅一個132方嘅一個4房哦，加埋咧係一個全新裝修，但係咧床啊、家私啊、電器咧就係冇嘅哦。咁到時嘅話就要自己再買翻啦。咁每間房個空間嘅話其實都係 OK 嘅，而且咧個景觀嘅話都係算比較開揚。雖然係低層哦，但係唔會影響佢嘅一個採光嘅。咁再過嚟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啦。咁套間嘅話大概咧就有成18個平方，因為依家係下晝嘅2點半鐘左右哦。呢間屋咧係西南朝向，所以佢個採光嘅話都特別靚嘅哦。咁呢間樓咧我哋就已經睇完啦。咁目前咧業主咧佢放個價錢咧係去到109萬。即係話總價109萬就買低呢一間全新精裝嘅一個4房單位啦。咁首期嘅話都只需16萬就 OK 嘅，唯一嘅缺點咧就係一個低樓層嘅位置。但係咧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呢個都係可以嘅喎。咁如果你仲想了解呢間屋嘅更多信息咧，就可以聯絡翻小林啦。咁我公司就喺魚龍山星耀1期樓下嘅，想揾魚龍山呢邊嘅房源，記得揾我啦。